啱嘛？嗯。OK。嗯。呢個要收埋，因為陣間要戴鋼盔。係啊。褲特呢度。係啊。哦，一齊準備就緒。我嚟㗎。幫我攞。攞咩？攞攞。嗯。拉。OK。去食嘢定係咩咧？唔知。我哋咁快戴晒頭套。唔知啊，係佢咪叫戴咪戴咯。佢又冇叫戴喎，咁都好亂啦。搞住啲人戴。喂。唔知。好型喎，都戴頭套。差不多。差不多咩？哦，緊得滯啊！緊得滯，應該剝嗰件衫。緊得滯啊！件衫你都好似我咁剝咗中入邊嗰件衫啱啲嘅。係啊。係都唔凍，件衫好勁啊！呢啲。我好熱啊，所以。係啊，呢啲件衫好勁啊！佢睇下，唔知喎，唔知咩料，又唔係羽絨嚟㗎。係咯，甲棉。咩質地啊？普通甲棉啫嘛。應該係羽絨㗎佢。好勁！隻鞋都好暖咯。啊，睇咗啦。